Action，歪鳩你嘅大，唔好意思，冇問題，繼續。 OK， 歪鳩你嘅觀眾大家好，我係 CC，好歡迎歡迎。好，我哋多謝啊，終於我哋可以請到我哋我嘅哋第一個女嘉賓，女嘉賓係多謝晒徐樂思小姐。係啊，多謝晒邀請。啊都係喺香港揸電單車，唔識師姐，唔好話自己揸電單車，唔好出嚟玩車啦。係咯。啊，你應該都走過好多車隊㗎。車隊我都有入過嘅，即係有跟過啲車隊玩下嘅。唔係啊，而家好多新嗰啲可能唔識我噶啦，已經新嗰啲新進嗰啲，啱啱考牌嗰啲，你係勁出名嘅人啊，大佬。我都唔係嘅。都其實係真係啊，我都係，例如我而家係有時做 part time，我就做啲外賣仔揸電單車嘅啫，好多人都會有睇。真係㗎？係真係有。你講南亞裔我都聽到唔係我南亞裔嗰啲都識，係咪啊？呢個真係好勁啊！真係。我講得我即管我聽日翻到去見到佢哋問下佢哋，問問下你啊，打你話食唔食屎嘅？問下巴基斯坦喂朋友，你知唔知邊個徐樂思啊？知道賽車手嗰個，好，多謝你喎。喂朋友，係你知唔知邊個徐樂思啊？最 OK 啊呢個知，哦，你知佢咩啊？佢係咩嚟㗎？我唔知啊。師姐我有想條對仔啊嘛？OK 嘅，OK 嘅。咁我哋講乜？嗯，咁講師姐第一件事一定係講啲比賽㗎啦。落場唔知幾多連冠㗎嘛？我記得師姐係。唔係，其實佢係 join 埋啲男仔玩嘅，冇一個全部嘅女性嘅比賽，一女團係嘅咩？係啊，啊，冇一個全部女團，我哋全部女團咧應該仲好玩好多啊！係啊，鬥咗咁多年車都冇一次係全女班一即係你以齊賽前係。栽男女因為女賽咁性樣㗎。係啊因為女性唔係㗎，因為女性係男女一齊係啊 combine 埋一齊冇蝕底鬥㗎嘅。體能嘅方面已經好蝕底。我唔係嗰啲蝕底喎，OK，唔係嗰係啲。係啊。我見有條片一路揸，將唔係啊喺架車咁我插翻俾你睇啊！全女班師姐會贏得太誇張咯。都唔一定嘅，內地嗰啲都好。係有啲馬來西內亞、地、中國大陸、內地、大陸嗰啲好犀利台㗎。台灣個好靚女喎。係啊。哦係啊係啊 OK，追唔到師姐。不過師姐都好靚女㗎。係啊。以前後生嗰陣時唔使化妝，素顏顏。賽車嘅係咪啊？定係化妝㗎？通常都素顏多嘅，除非因為戴咗頭盔落埋啲鏡都睇唔到係啊係啊佢條衫。因因為而家唔使化妝啊嘛，隻眼睫毛啊，啊，秀眉啊咁樣都唔使化妝我哋而家出街。係唯一啲少少嘅改變，可能幸福咗啦。係啊，幸福幸福咗自從結咗婚之後就係啊幸福肥咗啦，已經幾係想肥啊！係啊係啊肥啊！你睇我就知我唔幸福㗎。你快啲揾個啲不想努力嗰啲得㗎啦，知唔知啊？係啊唔係喎，我見阿師姐好多 artist 朋友㗎都，嗯佢成日 Facebook 都會 po 啲係咯。同你差唔多啦，同你差唔多啦。 TVB 睇得電影有冇？都有做過嘅，我記得我都好似有揾過。好似有做過。係啊，我有一次揾過佢㗎，因為嗰時揾我叫我揾個電單車嘅車手咁樣嘅。好似有。係啊，跟住我對咗你電話俾佢嘅，跟住我就冇呢個。嗰期 TVB 嗰啲本身嗰啲女 artist 揸電單車都係揾。鐵馬戰車嗰個監製都有揾我嘅，咁係啦，叫我睇下可唔可以幫手替啊唐詩詠啊、蔡思貝啊做佢替身咁樣。喂，睇真好核突。係啊。佢唐詩貝都得喎。電視台嗰啲就你知，冇電影嗰啲咁好唔係咯。公價嘅咩？唔係啊，因為低好多啊電視台嗰啲。車都出埋㗎。車嗰啲唔係，佢有有包埋。揸鐵馬戰車就當然係交通警車啦，係大馬喎，唔係細馬喎。嗰陣時嗰架係咩嚟㗎？寶馬250嚟嘅好似係。哇！好似退咗型啦好似係嗰部嘢都好似係幾重。好重㗎，唔係個個 handle 到啊！細粒啲嗰啲男仔都搞唔掂嘅嗰一部。但係重啦，有千幾個寶馬，其實好我諗第一次可以着到嗰啲。係啊。我影翻相先，個 back cap 有。OK OK。哇！我要揾下喎嗰啲。係啊。係啊，你講你冇得出相啊！唔係啊，但係畫出嚟咯。我覺得好熱咯。唔係都幾過癮嘅，我覺得咧着完嗰個咧，即係交通警嗰套衫咧好，熱。跟住冬天嚟嘅嗰陣時好似，跟住就佢叫我指揮交通啊咁樣。哇！跟住啲人離遠揸私家車嗰啲一見到我咧，爆晒底。哇！我一咁樣啦，即刻已經停低唔喐㗎啦，咁樣已經
即係人哋唔知我係假㗎嘛，因為係因為套衫嗰啲都係一嗰樣。嗰陣時係啊咪覺得好好玩咯。係啊，冇，見到啲慌晒嗰啲人，即刻停低晒啊！真係一咁樣。兜圈，係正啦玩嗰啲。係啊。不過其實點解會係公版啊？電視台啊嘛，電視台真係低好多。電視台嘅冇師都係價錢係咩？得低㗎呢啲嘢。佢話冇咁多 budget 喎，佢話係不咯。過嚟呢行好仆街。唔係呢個更加會但求演出鏡啊咁啊，唔係好玩嘅。廣告嗰啲又多好多咯，啊廣告電影啊嗰啲多好多。廣告就嗰啲誇張嘅，係不過而家好似都差㗎啦。而家少啲係啦，而家個市道差就低啲咯。乜都差而家，係好慘。咁啊，師姐講講你玩車咁多年啦，係最覺得最啱你嘅車係？其實我唔係反而啊你覺得追唔到。唔係？其實我咁多年鬥咗咁多年車，我係最中意係烈火戰車，最中意係 Honda NSR BGM3 嘅，係啊，係咪二衝？二衝程係咯嗰架樂富門花。啊！咁同埋我鬥車嘅時候，我鬥珠海我都係鬥250啦。咁因為部車咧輕身啊夠，咁搬身嘅時候好快，pick up 都好快。二衝係啊，同埋二衝唔係個個揸得掂啊，係即係你揸開電單車知道啦，過係快個個都識快俾油啫嘛，係收車嗰下。唔識停㗎嘛，二衝係啊係啊呢啲㗎嘛。呢一個型號咧都係一個傳奇。點樣傳奇咧？佢曾經跌過一個好低價，可能1零2萬蚊有一部，升價升到而家係啊，真係估佢唔到啊！真係。天價係啊，啊真係天價而家好貴。而家真係有10幾萬都有一部㗎，二五零喎， 250啊，十就係呢個 model，真係有人我哋真係唔買啊，知嘅，真係。係啊，翻溫下但係唔關劉德華事嘅。唔關嘅，關係啲人舊時玩過啲人就好想揾翻種味道冇啊！錯係啦，幾萬喎呢個味道。係啊，但係人都識得識啊嘛，人值嘅都關事啊！劉德華係嗰套戲推波助瀾啊嘛，係都有呢種車啲嘅。十幾萬傳奇車啊嘛呢啲十幾萬你可以揀好嘅車嘅喎。我收翻嚟通常都係翻新啊，跟住再出啫嘛。最難就係嗰啲啤令啊，係啊，啲電腦啊之類嗰啲。係啊，B 張科就電腦，有 B 張科就電腦，係啊，咁你揸過幾多部車咧？記得哇大鑊啦呢個。唔會，我估係我問錯呢個問題，我有埋。廿幾30部到啦，哇！真係即係私人擁有嘅，私人擁有都有哇嘅，應該有而家講私人擁有唔係講揸過，揸嗰啲開箱嗰啲好多時都有去品㗎。有啊，我見唔係係有揸過嗰啲，因為係嘛係啦，幫 iBike 試車啊，嗰啲試新車，車。有試過唔同嘅綿羊啊、街車啊、chopper 啊、哈利啊嗰啲，跟住跑車啊嗰啲都有。不過我未見過揸哈利喎。哈利啊冇883啊，嗰陣時試車試883。你揸到部寶馬電話，點會揸唔到883啊？我未見過佢揸嘛。未見過佢揸大嘅佢都揸哈利，我有信心追到佢啊嘛。揸豪運點追啫？嗰陣時可能都一樣咁快，可能都都瞓晒喎。我試過揸部 KTM 390，啲人以為我揸部129，哇咁快嘅佢呢架咩車嚟㗎？點解可以揸到咁快？我390啫喎咁樣。真係講技術㗎呢啲人，你都同歐雲出過車㗎啦，嗡一聲拜拜。揸架好快啊歐雲都5年都追佢唔到嘅，唔知點解。唔係，其實我覺得呢啲都係個人佢流住車手嘅血。個人嘅膽量啊，係嘛？係。你認為自己都係咪都要特別狠嘅膽量啊、技術啊咁樣先可以做到賽車手嘅經驗？係我考牌好勇鬥狠啊！以前18歲嘅時候比較紅啊，同埋嗰陣時未炒過車，唔識驚啊。哦，咁所以嗰陣時咧就比較狼啲嘅咁開頭。通常咁樣，如果炒咗咁樣，通常會匿埋咁樣療傷，好似嗰啲睇電影嗰啲咁樣咧，唔敢掂車係嘛？有會咁㗎，有就係以前喺康文湖賽車嘅時候裂咗骨，哦第一次磨包係啊，磨完包之後跟住又冇帶嗰個磨埋手衫，磨埋頭盔冇帶背脊磨膝頭哥啫嗰次，係啊，係啦就唔記得帶隻板咁樣嗰次，所以咧第一次磨包越磨越低，跟住後尾搞到就3個8夾寸，跟住跌咗落去地下，裂咗骨係啦，停咗7年冇揸電單車咯，好長時間喎，我都係係啊。條腰啊，條腰脊骨。咁而家有冇啲後患咁樣嚟？風濕痛啦，少少都有啲嘅。幾多年？咁多年。嗰陣時我喺珠海，因為佢有嗰啲女子組冠軍啊，有幾年都係女子組冠軍啦。因為有幾個女仔賽嘅嗰陣時，最高峰都有同場有幾個女仔賽，即係撈埋男女一齊嘅時候。覺得係又有啲啊，係
我真係啊，未識師姐嗰時已經聽佢個名㗎啦。係好勁啊！不過頭先我哋喺咪後已經講咗點樣認識，都大家都唔記得，無謂出啲點出嚟啦。係咯，但係都好多年㗎啦。都識咗好多年啦。應該過10年㗎啦，有係咯，好多年。咁聽講好似而家你係都係走去轉咗沉迷玩住電單車，再玩埋私家車添喎。係啊，咁喺啲係啊，冇對手，係啊，唔係咁啊，唔係我都私家車嘅話咧，咁我就咁啱有朋友介紹，跟住問我有冇興趣想賽私家車啊咁樣。哇！但係我連爭子都未識喎，咁樣。咩叫爭子啊？點？爭子係譬如兩隻腳咁樣，即係好似同電單車一樣啊！即係只不過平時我哋撲波拖波咧係電單車噶嘛。係。咁如果私家車嘅話咧係幾子同迫力啊咁樣，你要係啦，同一時間你要做到嗰下。打斜隻係啦，仲有要呼油，要得完迫力，又要呼油嗰下，哇，好難嘅原來。即係簡單啲講，最短時間嚟波波。係啊，冇錯啦。係啦，keep 住高轉數，keep 住高轉數，唔好俾佢冧轉數入彎。睇翻咁樣嘅，有講解過嘅。我都仲摸索緊而家。啲大氣嗰啲咧，係啊，而家仲摸索緊。喺我唔識爭子嘅之下，我都我話我未鬥過私家車嘅喎，話跟住試下啦咁樣。計圈數咁樣係咪？佢其實咧廣東賽車場咧，佢有2個賽事嘅，一個咧就係圈速賽，一個咧就係耐力賽，1小時耐力賽咁樣咯。咁我同另外一個車手係啊，圈速賽就咁兜比較悶啲咯，我覺得比較戇居啲。但係你咁我就係耐力賽嚟嘅，耐力都係咁。耐力賽都係咁樣兜，但係只不過耐力賽佢會有係啦，有得過車。圈速賽咧就計時間。係啦，就自己啦，冇錯啦。自己揸就自己揸嘅，係啊。會唔會好似咁如果耐力賽咧，就類似好似同電單車一樣啦，即係有晒排位啊咁樣，一熄燈就俾開車啊咁樣就鬥快啊咁樣玩。嗰啲有副駕坐喺隔離嘅咁樣㗎。我嗰架你講嘅睇地圖㗎嘛。唔係啊，我哋嗰架車都冇拆到隔離嗰個嘅座位嘅，有啲咧就偷輕架車全部拆晒，得翻個架啊框啊嗰啲嘅。係啊，會重咗啲嘅。鬥車嘅時候就唔會坐人嘅。你唔止鬥車，你好似玩嗰啲咩滑板車咁啊？係啊，電動滑板車都有玩嘅，之前係啊，哇開到成上年啦，係啊，點玩都係比賽㗎。係啊，都係比賽。Gear 㗎，嗰部嘢好快。啱你喎呢樣嘢。叫我上去玩。啱你啊！都唔好睇小電動滑板車都好快嘅，其實。好快成狗啊！死狗。係啊，真係死㗎。同埋玩嗰啲迷你電動車咧，細架，你唔好睇佢細架，都好乸快嘅。係啊，玩過 mini bike。好乸快㗎都。我哋咪玩過咯 mini bike。電動喎，電動車喎。有車。電動㗎。但係都好快。好快啊！真係。成嚿嘅話喺度。不過你炒冇咁冧啊，因為你矮啊嘛。哦。一炒已經到地啦嘛。唔係啊，有個車友炒咗，好似隻手裂咗少少骨啊。佢係撞到嘢㗎嘛。佢個朋友話，佢話佢玩咗咁多年車都未試過，即係佢有個小型賽車啦、房車、電單車啦，佢都未試過咁金嘅。佢估唔到俾架車仔搞掂咗啊咁樣。都傷㗎，傷㗎，唔好睇。唔係你唔撞到嘢 OK 嘅，跣住佢咪冇事咯。你着唔到夾嗰啲，但係你一跣嘭落啲嘢度，你就好傷㗎啦。係啊，嗰啲。所以都要着齊架撐。嗰時我哋去玩，咁你買啲架撐應該都好貴喎。都啲全皮啊、頭盔啊、手套靴嗰啲有 sponsor 㗎嘛？有啲有嘅，有啲要自己買大佬，你有少少。因為我啲 friend 都係自己買喎，大天樹都着晒成副皮，戴晒頭盔，哇唔熱㗎你！但係你落場一定要㗎嘛。佢話先要着點都要襯翻架車㗎嘛，唔可以輸嘅呢啲。襯衫啊，襯車啊啲人。陣間死啦，梗係而家嚟嘅係咪先？唔係冇機會着啊嘛，係咪先？你唔係我見好多人
唔通真係着劉德華咩？有佢哋有啲車隊嗰時都着㗎，都係。劉德華咁樣，師姐應該知啊，佢出親都係飛領隊嗰啲嚟㗎嘛，都好多人着㗎嘛。以前好多年前嗰啲咪着樂富係咯門啊，嗰嗰啲係啊 rap 數啊跟住晏晝你嗰啲，會見到停埋一邊係除晒爆晒汗㗎咯，個個喺度係。好熱啊真不過係。你好危險嘅，如果佢哋真係出去飛嗰啲嘅話，死啊大佬！你點真係咁大膽喺啲香港嘅道路咁樣飛啊？而家冇機會㗎啦。而家冇啊，而家冇而家冇得玩啦，天而家眼又有咩？又有 cam 有快相咁樣，樣。冇得飛㗎啦，冇啊。會啊，佢通常都係賽車場飛嘅落開賽車場咧落。係啊咁啊係喺賽車場嗰啲係真係玩技術。你嗯街嗰啲自助係一班車友去出去游水啊、遊車河啊。冇錯，真係。但好多人唔識搭上去呢啲場玩㗎嘛。嗰啲咪未去到嗰啲咪會未去到阿 C 嗰隻級數咯。嗰啲好難去到佢個。係啊，都覺得飛街嗰啲真係太恐怖啊！真係。係啊。好多人㗎有。有凌晨5點6點，我成日喺輝沙路都見俾側邊兩邊車軍㗎。我聽到聲㗎禮啦。拜日啊嘛。啊！我喺中間喺度飲陣咯，揸樣。星期日嗰陣5、6點嗰陣係有錢佬玩嘅，嗰啲拉里林堡嚟嘅。電單車都有啊。電單車啊。電單車係啊，電單車有一班都好早嘅。係。嗰啲。我冇你份先。我唔飛街啊，我飛場啊嘛。OK。曾經有個車手都有同我喺香港遊車河，跟住有咩佢話，哇！估唔到我飛街仲快過飛場喎，仲快過落場揸啊！佢話我。咩？佢咁講我點？佢話你。佢話我點解？我話因為我熟路啫嗰段路，我話你唔熟路啫，同埋佢因為佢都係賽車手嚟嘅嗰陣時，咁佢都驚。係咩路段啊？好似驚，好似係大清喎，跟住大清好似係大清。係啊。唔係我以前後生嗰時係玩深淺赤石㗎嘛，因為我以前住香港區嗰邊，跟住之後就搬咗去九龍啊嗰啲，咪有時玩下大清啊咁樣咯，即係遊車河咯，就唔係飛嘅。我啲 friend 係㗎，我啲 friend 揸到好癲嘅，都話出車追唔到。梗係唔係啦，好多人追到我㗎，好多人追到我。我試過過波，跟住好多人追佢。誒，呢一排睇下先。啊，原來係你啊！咁樣㗎。唔係啊，曾經有個交通警朋友，佢都有一次唔知打俾我哋 WhatsApp，我問佢同我講話，喂，我收到風話有人講話，你同人講話香港冇一個警察追到我喎。係啊，跟住後咩？我同佢講話，你唔係信啊嘛？我邊夠姜講呢句嘢啊我？以我識你都唔會講。我梗係唔會講呢啲啦。佢真係信嗰個嘢先好笑啊！佢開咗你 file，有人同我講話香港區開咗我 file 遊成，搞到我嗰陣時都唔敢去香港遊咁。咁想同你傾偈啊？你話有或者開 file 好大鑊，但應該有條友話師姐玩啊，俾燈都見唔到，心生不忿啊！係啊。我好多年前啊，由石澳出嚟嘅時候，跟住咧有兩個警察追住我嘅，咁追到我落西環，唔係真係揸車追，跟住追到我西環，我嚇死我，佢話你知唔知你頭先揸幾多啊？我話唔知喎咁樣，都識你㗎。跟住唔識㗎，跟住後尾咧嚇死我，佢話你知唔知揸幾多可以告你超速喎嗰啲咁樣，後尾就一齊食糖水啊咁樣喺出面附近食糖水，跟住又想抄牌啊又成啊，即係抄電話牌啊嗰啲咯。師姐就係可以喺電影以外可以講一句，你唔識我啊？梗唔係啦，我真係唔夠姜講有呢下呢啲，魅力啊！唔夠姜講呢啲。跟住以前去到石澳遊車河，跟住嗰時有個冠軍澳門車手啦，跟住想知道我去嗰度同啲朋友，就特登男人嚟嘅，跟住佢就特登揸電單車嚟會我。佢諗住話，喂，聽人講話揸落富門有條女好快喎，揸得。跟住點知咧，大家喺石澳揸出去東朗嗰條路啦，咁佢揸Yamaha V2嘅嗰陣時，我揸部落富門 B 仔，跟住佢諗住喺東朗嘅時候拍我個頭。嚇！諗住揸下嘅時候拍我個頭。犀利喎！咁點知我嗰陣時揸到，即係唔好講幾多啦，一定係超速嘅速度啦，係咪先？呢啲嘟咗佢先啦，係咪先？跟住點樣拍翻自己？佢要揸到 over 我嗰個公里數，再揸多10幾公里先至可以過到我。即係百幾啦。唔係停揸到喺邊喺個船嗰度咧識車。即係話仲話想拍我喎，即係邊有時間拍我？即係意思快到，哇都爭啲過唔到我喎，佢心諗。要拍你就係啊，好搞笑。好撚危險喎呢個動作。好危險啊！真係，所以冇拍到其實。即係話車幾廿架好難講。
出相出死我。佢除咗落場，好似你有玩過爬雞。爬雞都有玩過。基本上佢咩車都玩過。喺嗰個場嗰啲。係越野車場嗰啲都有玩過嘅，不過就體驗下咯，因為其實玩爬雞都有危險性嘅，好易受傷嘅，其實都，但係都學到好多技術嘅，即係可以體驗到，即係其實好多 MotoGP 嗰啲車手，佢哋賽之前都去嗰啲越野車場度訓練啊，咁樣都有幫助。我練翻啲平衡嗰啲，最好又濕大爛泥嗰啲玩啦。好跣㗎嗰啲，係啊，咁樣先練到技術咯。你冇㗎啦，冇機會㗎。斷骨裂骨好小事啫嘛，咩冇機會啊？我而家揸住係啊，當爬雞咁揸啊！我另外你嗰部啊係嘛？我哋開工嘅嗰部。哦。話買一部爬雞仔係咯，大車就都可以照當爬雞，話我都照上山啫嘛，同佢哋。係啊，咁啊，我哋咧每一集咧，我哋請咗翻嚟嘅嘉賓咧，我哋都會攞杯送翻俾佢嘅喎。哦，係。飲杯先，飲杯先。我哋今日咧又多謝晒邀請，差唔多啦，我哋係多謝邀請，思思上，多謝晒，多謝思思上面嚟呢度啊，多謝 Y 鳩你，多謝阿夫神魔鬼 KGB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我哋呢個知啊。OK 好，我哋咁記得 follow 啦。好，不過我哋要 po 翻阿師姐個 Facebook 出嚟。好啊，多謝晒。 follow 下有靚女，多啲 fans 我哋呢個超級女車手係咯。咁我讚呢條片啦 ，follow 啦 ，share 啦，仲有咩啊？撳鐘仔，撳鐘仔 ，subscribe 係咯。咁我哋下集見啦。OK，拜拜，再見。